我每日都行呢條路返屋企，夜晚好靜好暗，黑到連自己嘅影都睇唔清。我成日都會驚嘅，驚到會不自覺放慢腳步。嗰晚我同平時一樣行返嚟，以為又要黑媽媽咁自己行㗎。我行到路口，心口已經有啲縮，耳邊只聽到自己嘅腳步聲。就喺嗰一刻，前面盞燈自己着咗，光一落地，我嗰下真係有種得救嘅感覺。原來係咪拉太陽能街燈，日間吸收太陽能自動儲電，天黑自然亮燈，唔使拉線，唔使駁電，戶外可以快速安裝，仲有感應技術，會按環境光度同人流自動調節亮度，省電之餘，照明一樣穩定可靠，加埋防水防塵，落雨日曬起風都頂得住。今晚終於可以安心返屋企。如果想了解更多，歡迎聯絡咪拉，了解更多專業照明方案。